話 UFO 中港兩地都睇到。前晚本港西北上空驚現不明飛行物，同一時間內地多個省份亦都出現發光體。香港天文台證實，前晚9點幾收到一個市民報告，話喺元朗上空有個好似火箭嘅嘢出現，但係幾十秒後就消失。究竟佢係咪 UFO 呢？尋日有內地媒體報道，話疑似 UFO 係軍方發射嘅 DM-2型反衛星導彈，懷疑中方偷偷地進行第3次反衛星試驗。有咁多笪地方都睇到，係因為軌道位置較高啫。不過尋日晏晝中科院就反駁話，當晚即係有科學家對電離層同埋磁場強度進行高空科學探測。雖然當局辟謠，但有網民都話一直喺呢方面主張和平嘅中國，又點會自認發射咗反衛星火箭啦？話唔定中科院係幫軍方遮掩嘅咋。